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阿 B 每日談天論股嘅時候啦。今日嘅時段嚟到邊度呢？咁啊，大家估下啦吓，暫時唔開估住，後邊會送一條視頻俾大家，就係嚟到風光優美呢個地方。咁啊，琴日我哋整咗條視頻叫做每日一牛股，咁啊反應非常之熱烈啊，有幾千個瀏覽量，但係其實都幾個朋友投訴嘅，去投訴乜嘢呢？佢哋話唔想再睇任何股票嘅視頻啦，因為佢哋對股票深惡痛絕，覺得股票係一個騙局嚟嘅。唉，冇辦法啦，人嘅睇法係唔同噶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一樣嘢，投資需謹慎，入市要小心。咁啊，我提出嘅所有嘅一啲都係我嘅一啲娛樂建議啊，大家有興趣就睇，冇興趣就可以即時 pass 過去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就係、如果真係有想問我啲問題，或者想聽我意見嘅話，可以關注我個星球，等我發條鏈接出嚟，有興趣先加入啦。咁我入邊會回覆大家問題，因為買股票需要時機，必須要睇自己係想幾時買幾時買，但呢樣嘢都係要靠個人判斷。如果你想聽我啲意見嘅話，純粹係意見啊，唔代表必勝啊。咁可以關注我星球，我就唔會喺視頻同其他地方回覆噶啦。多謝晒。咁今日嘅每日一牛股，我會推薦邊隻股票？就係呢一間公司啦，Robust。咁啊，Robust 呢間公司呢，好犀利，係一個美股嚟嘅。咁啊，唔知國內啲朋友有冇玩啦吓？咁啊，我啲認識嘅小朋友都好中意玩。咁而且呢間公司已經唔係近期 set up 噶啦，其實已經開咗好多年噶啦。但係佢哋嘅平台做呢啲嘅小遊戲係做得好成功嘅。其實好多嘅小朋友都好中意玩，同埋佢哋作為一種社交嘅工具，好多人呢係特別喺香港啊，佢哋好多人啲小朋友佢哋唔係用 WhatsApp 嘅，佢哋係用 Roblox 嚟聯絡嘅，因為喺度可以約打 game，二來呢可以傾偈。咁我諗我哋未來買嘅都係 future，未來呢班小朋友可能都會成為世界嘅以後嘅一啲主人啦。咁佢哋玩都要玩 Roblox 嘅話，呢樣培養咗一個好好嘅習慣。咁我對 Roblox 未來嘅前景都好睇好嘅。咁而呢間公司嘅基本面，大家可以上網睇下。咁啱啱發完財報，個財報呢就大跌嘅。咁大跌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係發咗啲 option，呢啲 option 呢係會喺個 finance 嘅角度係會減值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冇問題嘅。長期講呢間嘅好優秀公司，因為佢個月活量非常之好，證明好多人喺上面玩。咁同埋呢，佢係好有創意嘅，開發咗好多平台。有啲人呢喺上面開發遊戲，同 Android 一樣。咁啊，有啲小朋友呢，上面玩乜嘢呢？佢係扮演角色嘅，例如扮演一個披薩店嘅職員啦，咁啊點整披薩點賣，或者扮演一個運輸公司職員啦，點樣運嘢做快遞。其實我覺得幾有趣嘅，同埋娛樂性都好強。另外一樣嘢好有好大嘅社交屬性，因為上面好多啲人呢，就唔係有遊戲嘅角色嚟嘅，佢本身都係啲社交係真實嘅玩家嚟嘅。咁佢哋不斷咁互動，產生一個好大嘅互推嘅效果。咁呢間公司我長遠覺得係唔錯嘅。今次每一次下跌，我覺得都係個好嘅機會嚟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咁至於幾時買點賣，可以入我星球度睇，我會回覆大家。好啦，今日嘅每日一牛股，我以後都唔會寫得咁清楚噶啦。你都可以見到我個標題，牛就係牛啦，估就係估計個估啊。我係最牛嘅估計啊，咁解嘅啫。希望大家繼續留意啦。今日節目到此為止，聽日再諗下有咩好嘅股票推薦俾大家。拜拜。最靚股票啊！我係 eating trash。我哋 eating trash。嗰條靚啊，呢條紅白色呢條。